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達人康德，我係澤 Sir Carry 嘅。嗱，我拍咗咁多系列嘅電動工具啦，今日咧我講下其他嘢咧。夏天啊，大家最怕啲咩咧？咁好似我咁啦，熱血漢子咧，最怕嘅就係蚊啊，冇錯啦，因為其實我非常之惹蚊，去到邊度咧，其實咬到豬蹄咁樣。特別屋企啦，其實一兩粒蚊啊，就一粒蚊咧，當你瞓覺嘅時候咧，喺你耳邊嗰度咪嘅時候，竟然可以煩到你死啦。咁其實有啲乜嘢嘢可以幫到大家咧？其實我想拍呢個嘢咧，係想拍咗好耐嘅。咁點解到今時今日先至拍咧？咁因為係冇咗門啦，咁你何來無啦啦有隻門可以俾我去拍呢樣嘢咧？咁咁啱咧，拍完我哋上次買咗隻鎖翻嚟裝啦，咁之後咧就有隻門嘅時候咧，我就把握機會就馬上拍俾大家睇下啦。咁有乜嘢工具可以幫到大家咧？馬上開俾大家睇啦。呢一樣啦，咁其實佢咩咧？就係一個網嚟嘅。咁網有咩用咧？網咧就其實講緊咧就貼喺隻門度啊，主要係貼喺房門嗰度啦。因為房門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可以盡量避免咧會有啲蚊蟲入到去啊嘛。大門嘅時候，可能出入嘅時候咧就變咗好難控制。咁但係房門咧就可以，基本上好簡單嘅，佢就係一個網嚟嘅。嗱，就係一個咁嘅網啦。OK，咁樣嘅網。咁上面咧，佢係有呢啲快速貼嘅，啲魔術貼嘅，只要你喺一邊嗰度咧黐咗吉手嗰邊啦，擺咗上去嘅時候咧貼上去就可以啦。咁但係我發覺咧，咁搣下搣下始終都唔係辦法嚟㗎。擺咗上去嘅時候咧，至少擺成個夏天嘅時候咧，倒不如我緊牢固咁釘佢上去啦。咁而家馬上介紹點樣做啦。好，一個咁樣嘅網，最緊要係乜嘢嘢？四邊一定要貼服。仲有邊度啊？下邊嗰度啦，因為下邊嘅時候，如果吊高吊腳啊，或者拖地嘅時候咧，有兩個問題會發生嘅。吊腳當然啦，你留翻一寸位嘅時候咧，好多蚊蟲圈入去啦。拖地，咦唔係喎，澤 Sir 拖地咪好咯，一定遮晒。錯啦，因為佢攝石嘅時候咧，若果你拖地嘅時候咧，佢係會攝唔住。到時你留下佢嘅時候咧，留出一個空位嘅時候咧，就真係有用等於冇用啦。咁所以馬上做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首先要留意嘅咧就係講緊，因為呢個門咧係冇門框、冇成、冇牆口咧，咁所以頂住咗嘅。咁但係若果你自己留意屋企嗰隻門鎖啦，好似我之前所講，老年咁厚嘅時候咧，就未必用到噶。咁所以咧，我而家開翻隻門先。好，打開咗隻門啦。OK， 跟住咧就掛咗上去啦。咁啊，簡單啲工具咧，當然係有呢啲啦。跟住咧就有好似呢啲鉗啦。咁呢啲鉗有咩用？其實呢啲鉗係好嘅方便，因為只要一拎佢出嚟咧就用得啦。咁整幾隻喺度先，定位咧就一流嘅，多隻手啊。好啦，記住咯，望一望究竟佢有冇拖地啦。若果咧佢貼地嘅時候咧，你下邊一係可以裁，一係上面可以捲啦。咁而家我咁情況咧，你望佢差唔多幾多喎？咁就啱啦。跟住咧，我就攞咗呢個位啦。跟住咧，做一隻夾仔，基本上咧已經完成咗好多噶啦。佢嘅功能咧，嗱，記住兩邊都要直住都要整死嘅，兩邊都要黐住噶嚇。好，若果佢本身跟嚟嘅時候咧係有啲撳釘嘅，咁因為撳釘其實當然成本低嘅問題啦。但我發覺咧撳釘喐下咧係有機會鬆嘅。若果長期用嘅時候咧，有好多工具嗱，靚嘅有啊，例如呢隻啪啪槍啦，普通嘅家私釘槍啦，快手嘅電嘅 J 馬槍啦。咁啊，你話喂，好想牢固嘅，咁其實好似我咁樣，我就上螺絲嘅，即係至少喺某幾個特別成日喐嘅地方咧，我就會上螺絲，戴戒之內咧騎唔死佢㗎。反正我而家做住啲俾大家睇下先。好啦，望一望，拉翻行佢，留翻少少鬆位置俾佢喐啊。OK， 喺主要位置打咗先。OK。好，上到口。嗱，佢本身係跟咗呢啲撳釘仔嚟嘅。好啦，睇下佢速度夠唔夠啦。因為咧，你速度咧，你開門閂門速度咧，如果係開咗好耐先閂埋嘅時候咧，咁變咗啲蚊就入咗去啦。咁如果係咁嘅情況咧，嗱，我覺得嗱，至少下面呢度咧唔夠喎。唔夠埋喎，咁點解咧？就因為我掹得佢太行啦，太行嘅時候咧，佢咪縮得唔夠快咯。咁所以咧係可以鬆一鬆佢嘅，係嘅，做少。啊，當然咧係要做一個相對嘅調節啦。咁但係若果咁嘅速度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差唔多啦。見唔見啦？1、2、3嗱，而家我喺外邊翻嚟啦。等等，
完成咧就係咁樣樣啦。雖然多層紗喺度啦，咁但係至少啊夜晚瞓覺嘅時候咧就瞓得安枕啊嘛。咁希望大家喜歡呢一集啦。如果幫到大家嘅話咧，就自己去買翻個翻嚟整啦。記住訂閱我哋大銀行啦，俾個 like 啦，同埋分享俾朋友啦。跟住落嚟咧，就講啲主動啲嘅滅蚊方法啦。咁就好似呢塊電蚊拍啦，蚊拍大家都知啦。咁呢塊有乜特別咧？就係講緊我買呢塊咧，原因因為佢可以換電池啊。平時啲蚊拍咧用一段時間咧就覺得咦撐唔着啊，冇電啊，因為佢粒電池有問題。咁所以佢呢隻咧就好悉心，佢知道自己有呢個問題嘅時候咧，佢係可以換電池嘅。跟住啦，側邊嗱呢有個充電啦，即係講緊喺呢度。咁側邊呢度有個掣嘅，兩粒掣啦。呢個咧就係講緊 on off 有3頻嘅嗱。中間第一個咧就講緊撳呢度嘅時候咧就會開始着啦。咁功能咧睇要落撳住呢度睇你啦。咁啲昆蟲跌落去嘅時候咧，有可能會被電暈啦，或者甚至電到劈碎晒㗎。咁另外第3個咧就講緊係冇錯，呢度咧仲有眼燈啦。咁夜晚有時咧係用眼咧，有時真係追唔到啲蚊嘅。咁多咗呢粒燈仔咧就好啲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主動，有時擺床頭即係粒蚊嘅時候咧，就開著佢咁呢個係有時都會打中嘅。咁跟住另外一個咧就係講緊一個配套嘅工具，就係講緊風槍啦。任何風槍，不論你係木田啦、威克斯啦、大友啦，只係風槍就得㗎啦。風槍有咩用啊？點樣捉蚊啊？唔通吸啲蚊入去？不是，因為咧蚊匿埋地方咧，通常咧好黑嘅地方，我頂睇唔到㗎啦。跟住佢四圍匿嘅時候咧，你一定捉佢唔到。你一揾到佢嘅時候咧，佢就唔知匿咗喺邊啦。或者喺間密閉即係間房嘅時候咧，啲空間比較細嘅時候咧，點樣捉啲蚊咧？呢個我就係捉蚊嘅方法，就係首先掹呢支槍出嚟，跟住咧吹，因為風可以吹得喐佢哋啊嘛。只一吹嘅時候咧，佢哋無所遁形，佢哋焗住要飛㗎。跟住咧，所以咧我嘅工具咧就係咁樣樣，跟住一哇咁掹出嚟吹，跟住咧呢個咧就開咗佢，一見到動靜咧就喺度打羽毛球啦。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我自己嘅捉蚊孖寶啦。咁另外一個咧就講緊嗱呢一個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即係我因為鋪頭呢度咧喺大家如果嚟過嘅時候咧，因為都比較多樹啦、植物啦，咁所以咧我就擺咗呢個喺度嘅。咁呢個用途咧就講緊其實咧同呢把蚊拍嘅功能一樣嘅，開咗佢，跟住咧大家知道啦，呢一隻顏色嘅燈咧係吸引昆蟲嘅。咁所以咧裏邊咧其實咧亦都有一個例如哇！點樣個 power 當然係勁咗好多啦。咁所以我見到有時啲昆蟲入咗嘅時候咧，即係剩低嗰啲殘骸嘅時候咧，係已經俾佢彈到電到啪碎晒，周圍都係咁。所以咧呢個咧係有用嘅。啲人話得唔得㗎？呢個有冇用啊？咁我陣間拍俾大家聽，睇下究竟呢部嘢係捉到幾多嘅昆蟲啦。